173萬可以入手3區交界遠洋天柱4房2廁嘅產品。你冇聽錯，曾經好中意天柱嘅產品，但係因為價錢、因為總價而望而卻步嘅朋友，呢條片一定不能錯過啦。灣區置業喺中山，中山置業揾文仔啊！今日帶大家睇嘅呢一組產品呢，一定係最價錢上係最大嘅一個賣點啊！眾所周知，天柱呢，成個天柱呢4房產品，我諗應該冇低於200萬嘅。今日呢個單位173萬啦。啱先我喺度拍片已經有人上客啦，咁我相信好快呢個產品都會俾人哋消化咗。咁其實呢，每次我拍片呢，都係想我嘅粉絲、我嘅老友記朋友們俾你哋消化嘅。咁今次睇下有冇機會啦。睇翻先，天柱嘅1期，成個小區分為5座設計而成嚇。其實細嘅屋苑呢，有細嘅屋苑嘅好處，至起碼人嘅清晰度、人嘅圈層度、人嘅純粹性係非常之高嘅。呢一種產品呢，由呢個遠洋天柱嘅一個物業嚟講呢，係做到都相當好嘅。由佢交樓前後到而家做到嘅感覺都係1比1嘅。要想睇翻成個物業好定唔好，收樓前1、2、3、4年係最關鍵嘅。至起碼收樓至今，成個屋苑真係打理到，我感覺每次嚟呢都有新嘅一種體驗式嘅沉浸式嘅一個感覺度。對於我而言，我對呢個物業嚟講係絕對寫個讚字嘅。我哋而家就臨上去嗰個屋苑一探究竟。各位老細，遠洋天柱1期啊，呢度係2梯3房嘅設計，入戶呢當然係私家花園，送俾尊貴嘅你啦。呢個位置呢就子母門嚟嘅，當然都係密碼鎖，呢個就肯定噶啦。OK， 子母門送俾你，佢非常之細節，之所以點解咁受歡迎呢？你睇睇呢邊都帶有隔音棉喺度嘅，做到好細節，同埋咧佢都好靚仔，至起碼佢有型啊，好有型啊。咁咧呢一種門咧喺出面市面上我諗咧冇一定嘅金額，你係買唔到佢嘅。子母門嘅好處就擺大件家私入嚟咧都好方便嘅。一入門咧就有個鞋櫃。咁都有鏡嘅，中間呢度吉咗啦，可以掛鎖匙啊咁樣。呢啲櫃咧全部都當時發展商交俾你，係好齊全俾到你嘅。咁你見到就係咩咧？入戶之後重點嚟啦，一出嚟你睇睇個大廳先，5米嘅大廳開間。我想同大家講咧，好多揾文仔買樓嘅拍檔買到200幾方先有5米嘅開間。但係天柱142平嘅產品就有啦。呢度大廳開間5米，呢度餐廳開間3米之餘，仲南北對流。文仔有個口頭禪就係咩呢？買樓梗係南北對流好啦。你睇幾猛風啊！呢北風非常非常之正。鏡頭嗰個係呢邊先，呢度成 part 嘅交標，你見到冷氣、無主燈。全部都有嘅，而且係咩呢？係呢一種控制面板嘅開關，你撳撳佢就開，撳撳佢就關，非常非常之明明白白，
睇翻先，餐廳喺呢個位置，廚房就喺呢個位置啦。一 set 過嘅老闆，你睇個交標係咪先？而家賣緊嘅2期號稱5000蚊嘅交樓標準，其實講真1期咧一啲都唔輸蝕啊！你見到未啊？呢個亮霸，所有嘅感應器、無主燈，全部都清清楚楚。一入到呢一間屋，俾我最大嘅感覺就係咩咧？光鮮亮麗，佢絕對唔止啊矮樓層咁差。你見到成個感覺咧係好正嘅。嗱，呢個天柱嘅落邊嘅會所，啱啱我哋喺度影嘅。總共成個小區咧就有5棟樓啊。咁我哋呢座咧就係4座。咁睇翻先，呢個5米客廳出嚟啊，陽台一樣都係5米嘅。咁佢矮樓層都算啦，你望一望個視野，非常之正。咁我想同大家講樣嘢係咩咧？冬天就一定要尋求那一扇那一縷嘅陽光，而呢個單邊獨棟位陽光非常之好，而且咧對面咧係奇安苑，係中山嘅公租房嚟嘅，分隔開呢個小路咧係唔多怕嘈嘅。目前文仔聽到嘅聲音更多嘅就係南外環個高速路傳出嚟嘅就會比較多啊！你睇翻先嚇，再換一換鏡頭望一望翻呢邊。好正嚇！咁而家發展商嘅交標咧，當時都係非常之正嘅，好多易翠園嘅老友記，即係我哋叫中山豪宅啦，新鴻基翠園賣咗層樓，都會搬過嚟呢邊住，呢邊叫做南區。講真句句，所有人都知易翠園個區會比呢度好，但係佢會願意住呢度。當時我完全都諗唔明點解，咁呢刻我就完全清楚啦。咁睇翻先嗱，入到嚟呢邊咧，4房就係呢個格局嚇。咁你見到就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嚇，咁文仔2米乘2米都係冇問題嘅，都有亮霸，係啊，全部都打理到清清楚楚嘅。咁睇翻先，呢一嚿陽光每一間房都清清楚楚嘅，係咪先？係咪好正先？冬天的那一扇那一縷陽光，係咪好正先？冷氣全部都清清楚楚，呢啲燈全部都唔使換嘅，所以嚟講嘅話咧，2個字。城市咁睇翻先啦，就咁嘅樣啦。上邊都有冷氣喺度嘅，全部鋪排到好清楚，同埋間屋好乾淨嚇。咁所以嚟講嘅話咧，4房2廁總價173萬係咩概念？睇翻個主人房先，呢個位置係可以揼嘅，用咗隔離間房做衣帽間，上邊都有兩眼射燈嘅。咁跟住咧個洗手間咧都非常之大氣用嘅。馬桶咧都係好靚仔嘅牌子嚟嘅，咁入翻嚟呢一邊2米乘2米外，呢邊仲有啲壁龕，咁你可以放啲沖涼液啊，係咪先？洗頭水啊，睇翻先呢個小夜燈，感應小夜燈全部一齊嘅，成間主人房直框框，非常之靚。呢個戶型咧正正方方，好讚好正。呢邊出邊嘅視野都係相當好，都採用雙層間玻璃，靠路但唔怕嘈。呢個係絕對係唔怕嘈，唔信你都實地可以考察下。咁我想同大家講就係咩咧？嗱，重點嚟啦！而家朝早10:26，呢度係4樓，4樓嘅日照非常之好，而且視野非常之正。遠洋天柱知嘅都明白，佢係冇視野無敵呢4隻字嘅，只能夠叫開揚。咁你睇翻先，成個小區5座樓，盡量嗱呢邊先得。望一望對面2座，你睇睇，而家10:27，上邊數係2、4、6、8、9樓先曬到，即係上邊數落嚟，落邊嘅全部都曬唔到。咁如果對於冬天嘅那一線陽光嚟講，你上邊數落9樓開始已經唔見陽光。唔好意思，我呢度係4樓，你睇睇，我邊間房冇陽光㗎？睇睇主人房曬到正啊，係咪先？南向3間房，加埋客廳開sorry，南向2間房嗱，加埋呢個客廳開間，10:27。咁講真，如果你話日照會唔會係決定一間屋價值所在嘅一個點咧？嗱，至起碼呢度係4樓，佢滿足到你。咁所以嚟講嘅話咧，嗱，遠洋天柱嘅1期。同2期都好啦，尤其1期，其實咧安靜度、舒適度咧，文仔會覺得1期會好啲嘅。但係如果碰着文仔講嘅呢個價錢
142方，173萬。咁我相信矮啲都好啦，會唔會都係佢好嘅地方，有佢嘅賣點所在呢？嗱，如果大家對呢個產品係 OK 嘅，呢啲叫做省時省力，配咗原裝即可拎包入住，呢個單位絕對不容錯過。打俾文仔，文仔等你，要快！